今日係正月15，入去元朗屏山。今晚係屏山元宵晚會，祠堂前面已經搭起舞台，擺滿台席。今日屏山鄉3圍6村舉行2026年丙午馬年元宵晚會。鄧氏宗祠裏面掛起咗一個巨型丁燈，係正月12日屏山鄧族為蛇年出生嘅新丁祈求列祖列宗，庇佑佢哋快高長大、聰明伶俐嘅。屏山呢一條傳統鄉村保持住深厚嘅宗族文化。近年響農曆新年期間復辦點燈儀式，係添丁喜慶嘅象徵，更係凝聚鄧氏族人嘅活動。呢次活動係由屏山鄧族傳統文化小組主辦，先要多謝跑車餐廳嘅鄰哥邀請參加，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，去感受屏山元宵晚會呢個咁熱鬧嘅場面。呢個元宵晚會邀請咗鄧族父老及各界人士共同參與，一齊感受呢份既傳統又熱鬧嘅氣氛。大會仲準備咗豐富嘅五福臨門宴，我哋睇下表演先。樂觀一向，黃金萬兩。獅子舞戲，皆大歡喜。尊敬嘅元朗民政事務處高級員外主任劉思雅女士，各位尊貴嘅嘉賓，各位尊貴嘅叔伯兄弟、親朋友好，元宵佳節好！歡迎大家嚟臨屏山鄧氏3圍6村嘅元宵晚會。今天不僅是元宵佳節，更是屏山3圍6村元旦嘅重要日子，意義非凡。今晚嘅盛會，咁亦都希望咧，因為透過啲年青嘅力量咧，我哋先至有將來繼續落去咧，能夠繼續主持我哋屏山鄧族嘅點燈儀式，咁啊同埋今晚15嘅元宵佳節嘅一個晚會。咁希望咧，我哋永遠繼續落去，唔好俾佢中斷。OK， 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好，再影多張，我哋俾個 like 好唔好啊？一齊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咁多。係呢個有冇？你咁嘅有冇？今晚最後落起雨，好多人堅持繼續食盤睇表演，慶祝元宵佳節。